高達哥哥，呢集可唔可以俾我同女朋友一齊出鏡啊？我請你飲奶啊！哼，靚仔，呢個場係我噶，正正地就走快啲啊，翻去飲你嘅奶啦！邊個夠膽蝦我個牛奶仔？準備接招啦！阿拉蕾奇！好啦，呢集就俾你哋出啦，我唞下先。歡迎大家收睇金金貓模型頻道第2集。今集就係講喺市面絕殺版嘅呢一盒小雲模型啦。咁呢一盒模型個特色之一呢，就係內部嘅機械結構。但係呢，因為我一早呢就將成個模型組合晒，同埋因為好容易甩啊，咁所以呢就用膠水黐實晒嘅。咁希望一陣間試下睇下可唔可以俾大家睇到個內部結構係點啦。咁呢張相呢，就係內部結構嘅。咁其實都跟足廖三明先生個設定噶啦。咁講少少小雲個背景先啦。嗱，不過事先聲明啊，以下嘅資料我都係上網揾嘅，有錯嘅希望各位朋友多多包涵啦。廖三明先生喺1980年創作嘅呢套名為《Dr. Slump》嘅漫畫，即係我哋熟知嘅 IQ 博士。眼前呢位就係叫做阿拉蕾嘅女性機械人，就係我哋熟知嘅小雲啦。佢呢套漫畫，甚至後來製作成動畫，都係被定義為搞笑同埋有少少科幻嘅。咁呢套嘢呢，就令到廖三明先生一炮而紅，咁從而令到佢製作出日後世界熟知嘅龍珠系列。所以可以講一句，冇小雲嘅出現，就冇日後嘅悟空啦。咁呢套漫畫其實仲有好多角色嘅，例如千平博士、小吉、山吹老師、傻瓜超人、宇宙大王，同埋一陣間介紹嘅小寶寶咁啦。咁可能 Bandai 咧要配合翻 Figure-Wise Mechanics 呢個機械人系列，所以就淨係出咗小雲同小寶寶。嗱，而家大家睇到嘅就係我嘅收藏啦。基本上而家出面咧係買唔到小雲噶啦，有都炒到好鬼貴，300幾400蚊。小寶寶就仲有嘅。咁講一講製作呢個小雲嘅感受啦。其實佢係我18年嗰陣買嘅，砌咧就唔係話太大難度。不過今次 Bandai 對佢嘅分件咧，就比起之前同一系列出嘅叮當就差好遠啦。有好多部分咧都冇分件嘅。咁就講下佢頂帽咁啦。本身黑色、黃色、紅色嘅部分係全白色嘅。咁呢個我都用咗好多時間手油上色嘅。咁我本身就係用 Mr. Gala 好大味嗰隻燒機油，不過油得唔靚。咁我就再用西班牙嗰隻 AV 油重新油過。另外佢嗰嚿屎個口同埋3扣鞋都係手油嘅，咁啊真係唔知 Bandai 點解唔做分件啦。雖然係有提供到貼紙，嗱大家睇到啦，但係一黐落去呢，一來就好易巢，同埋又易甩，所以你係冇辦法唔油嘅。咁啊啲3袖嘅曲線位啊，貼紙唔使貼呢，1星期呢就會甩晒噶啦。鞋嘅白色位啦，呢啲好難黐得實嘅，尤其是曲面，所以真係用咗好多時間油。好，同佢戴翻頂帽先。咁而家呢個小雲呢，就係着咗透明件，可以睇到影片開頭講嘅內部結構啦。其實真係做得好仔細嘅。嗱，佢嚿屎啦，都係透明件。不過呢，因為啲件實在太易甩啦，我黐實晒咗。所以咧就除唔到俾大家睇清楚究竟個成個機器人係點樣樣嘅。咁佢嗰個帽咧都係透明件嚟嘅。咁啊放埋俾大家睇下個感覺係點啦。好啦，跟住講埋牛奶糖4號，即係小寶寶啦。佢盒模型好特別嘅喎，你哋估下係乜嘢？就係送小雲個 O 嘴面啦。係啊，
你係冇聽錯啊，買佢送麵啊，估唔到咧。嗱，拎小寶寶近啲俾大家睇下先。咁佢嘅分件咧，比小雲咧係出色嘅。我淨係做咗一啲少量嘅滲線啦，出嚟效果已經好唔錯噶啦。咁啊，轉去後面俾大家望一望啦。咁我做咗少量燒光嘅，咁啊同小雲拍埋一齊啦。啊，拎開透明件嗰個先，做擺設同埋送俾人都唔錯噶。咁佢哋仲有一個好特別嘅玩法嘅，我諗大家都睇到啦，就係將佢哋個身體同個頭調轉咗，咁樣睇咧真係幾好笑嘅。咁又可以擺一啲好特別嘅 pose 啦。咁呢個畫面嗰啲對白咧，就等你哋自己網友想像啦，我就唔講啦嚇。咁呢個分明就小寶寶想約小雲去街啦，自站咁樣。咁嚟到呢度啦。3個角色企埋喺度俾大家睇下，咁嚟緊呢，佢哋會去一個新屋企嘅，咁希望佢哋乖乖地唔好偷走啦。最後啦，俾大家睇下一啲轉縮，希望大家耐心欣賞啦，因為都拍咗好耐噶啦，咁冇理由嘥咗佢噶嘛。咁今集咧就嚟到呢度先啦，希望我講嘅嘢唔會悶親大家啦。咁因為做一段片咧，真係要用好耐時間噶。咁尤其係要諗點樣介紹模型啦，真係要做好多功夫嘅，又要寫稿同錄音，又要咬字清晰。咁記得啦，中意我嘅影片記得俾個 like 同 share 俾有興趣嘅朋友睇，最緊要撳埋個訂閱掣同隔離個鐘仔，咁就會收到最新嘅資訊噶啦。好啦，我哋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